歡迎。睇睇先，咩事咩事？玩咩？你玩咩拳嚟㗎？虎鶴出現㗎嘛？咁嘅咩？喂，好唔掂喎喂！唔係啊嘛？跳機咩事啊？你哋？喂，我哋呢度功夫唔似樣唔似樣。我隻秋華得嚟。哇！林志健師傅做咩事？你兩個同門喎。嚟啊！好。呀！哇！出埋兵器，混蛋刀對英槍，避開先我要。哇！禮真咁喎。哇！睇個陣先，點睇先？好睇啊！我唔好問佢先。咁我又評論啦。唔可以得罪啊！得罪邊個我都唔掂。我要求你哋係逼真啊，唔係要求你哋禮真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今日係以武會友，以前嘅年代真係打嘅，但係而家我哋進步咗就睇大家功力，就睇你持槍嘅功力，你持刀嘅功力，咁啊大家不相伯仲啦。但係而家外邊打緊仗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我用大頭佛嘅身份提議你哋解決。如果全世界跟我呢個方法咧，就世界和平㗎啦，就係江湖規矩包剪揼。使唔使同你數啊？聽親無教他燒波。我宣佈，輸嗰個贏，輸嗰個贏，冇錯。贏咗請去對方飲茶，咁就世界和平啦，係咪啊？係喎。不如你講翻幾個恭喜説話俾我哋街坊好唔好？咁我搶咪講下嘢先啦。咁趁呢個機會仲係過年新正頭啦，咁恭喜大家新年快樂，事事如意，身體健康。好，多謝晒大家咁話。我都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順意，龍馬精神。好，多謝晒梁家豪師傅同埋林志健師傅。今年我哋咧就搞新意思啊！呢場。